今日日經225相當之平靜，係68000、69000，高低波幅行咗1000點。以日經嘅基數嚟講係好少嘅，最後嘅收市係升咗100點。咁我哋唯有靜觀其變啦。佢堪稱應該係近期嘅波幅之王嘅，今日係升咗100點，0.15%得0.15%。咁我哋可以將日經擺埋佢一邊先。但係講到日經呢，佢個科技嗰個成分AI 芯片科技嗰啲全部都係成分係好重嘅。已經講過佢係股價加權㗎即是話大價股佢就喐個日經係多啲，呢個大家都知道咗啦。咁我哋講下最熱話嘅飛息啦。上一條片我係講過話講下飛息嘅。佢嚟緊禁售期就到㗎咯喎，7月9號佢禁售期就到啦。咁我哋香港人一般聽到話一隻股票禁售期，好驚㗎喎，即係好多內部嘅人佢可以持有一啲股份呢，就上咗市之後呢，就喺嗰個禁售期特定一個日子就攞出嚟賣㗎啦。咁飛息今次會唔會又係咁樣發生呢？好多人話係好驚嘅。但係我哋翻查一啲數據、一啲歷史喺美國出現過有2場係好傳奇嘅故事嘅。咁一陣間我慢慢講。咁飛息呢，就7月7號呢就會入去納指㗎啦。咁好多基金呢，就係因為佢係納指成分股啦。咁如果係一啲 ETF 或者一籃子嘅股票呢，必定要買呢個飛息嘅。咁上咗市之後呢度10零日啦，炒過一輪嚟㗎啦。上過去200幾，又落過去140幾。佢 IPO 係135一開價係150蚊嘅。咁而家叫回落翻少少正常啲價錢啦，即係冇瘋狂咁樣去搶購，亦都冇人好瘋狂咁掟佢，可能個日子未近應該暫時我估佢個波幅係唔會去到再更加嘅誇張，應該暫時係唔會嘅。即係除非有啲咩突發嘢啦。咁係咪即係譬如一般我哋股民有隻股票，佢上咗去咯喎，我賺錢咯喎，我好驚佢禁售期到喎，我就要沽咁樣。呢個係好多人嘅諗法嚟嘅。歷史有2個好經典嘅案例，一個係叫 Carl Floater，一個係 Lemunder。咁我哋講咗 Carl Floater 先啦。佢解禁嘅日期呢，就踏正喺疫情嘅時間嚟嘅。當時呢，喺再前少少嘅日子呢，美國呢係跌到係熔斷咧，即係我哋叫停板啦。跌停板喎，跌到熔斷，大家都好驚。揸住呢一隻股票嘅人，評論員呢一致認為要睇淡。機構呢大量咁做淡，用衍生工具。好大程度一定係用期權做㗎啦。如果用衍生工具嘅話，全部都係 short call long put 咁樣，即係睇佢唔升或者係買佢跌。其實嗰個動作係一樣嘅。一個會高風險啲，一個就會回報大啲。如果對期權有興趣嘅，有機會你可以問我。基本啦，我都係三腳貓功夫嘅期權。咁但係基本期權嘢我係可以講到俾你聽嘅。大家都準備吃大餐㗎啦，因為嗰個市底成個市底好淡好多人好多機構做咗淡倉，結果佢真係解禁嗰一日，主要嘅股東呢，一股都冇沽出嚟喎。跟住呢，有一啲所謂衍生產品呢，我買咗跌，你一唔跌我就輸㗎啦。唔好話升先，結果佢就仲有一啲機構呢，仲喺度買緊貨，升喎。
咁引嚟咧話真係互相踐踏啦，但係變翻做買貨輸錢嘅人買貨，冇貨嘅人買貨，淨係得買盤就冇賣盤，結果嗰日係史詩級嘅，即係大嘅夾淡倉又好，叫做真正嘅需求又好，呢一個係即係同我哋一般人諗嘢嗰個思維咧，完全係反轉咗嘅。原本諗住贏大錢係可以變咗輸大錢嘅，咁飛即今次會唔會係咁樣發生呢？呢個未知因為仲有另一個故仔嘅 Lehman 上市炒到極高，跟住華爾街分析師全部警告，必將面臨巨大壓力，係咁樣即係響遍全城嘅呢一種咁嘅聲音好多評論員分析師係話呢啲期間呢一隻股票都會跌㗎啦。咁係喺佢未正式解禁之前講啦，當然係咪講咗使鬼你講咩係咪咁散戶聽到又識做啦係咪？哎呀我都係我都係好驚啊！我識做啦，我走先啦。咁大量嘅散戶都係咁做，就形成到呢一個股票呢，真係受壓。真係受壓，壓到個價錢好低。咁呢一種叫做提前恐慌或者俾人嚇親又好，或者自己嚇自己又好啦。為一解禁，一解開嗰個禁售期，就肯定係好大沽壓㗎啦。好多時呢個係事實嚟嘅，但係結果唔係結果即係到佢解禁嘅時候。冇壞消息㗎咯喎，俾分析員、俾評論員唱到冇晒壞消息，況且已經提前恐慌咗啦嘛，咁要沽嘅都沽得七七八八啦。當日喺早盤瘋狂掃貨，又一場轟烈嘅血肉模糊嘅一個夾淡倉，所以真係學奪命金話齋。真係你要預期別人嘅預期真係天氣不似預期咁另外仲可以講下啦今次飛的佢而家嗰個背景係點樣先佢而家喺市場流通係4-5% 啫嘛貨源係極度歸邊係好少嘅咁有人已經賣咗啦，咁多成交有人收咗喺床下底。咁你收嚟收去都係得4% 啫嘛，係咪喺街外流通緊嘅？你係得4% 啫嘛。咁佢呢仲會7月7號就上納指啦，大概7月9號先至解禁喎。我好相信會係複製之前呢兩間公司嘅故事。當然佢哋嘅故事個背景係唔一樣啦，時間唔一樣，或者個行業嘅性質都係唔一樣嘅但係嗰個成個故事大綱係都幾相近㗎啦。咁佢仲有一樣嘢支撐嘅就係佢嗰個星鏈計劃。我唔係話上火星我冇想上火星，我亦都冇買到 SpaceX 嘅但係星鏈計劃呢一個係實行緊嘅，唔係一個概念嚟嘅。都將會被認為係繼續賺錢或者更加賺錢啦咁呢個係佢獨特之處啦，即刻上納指全球唯一嘅。咁禁售期我哋都講你一次沽幾多㗎嘛，咁佢今次沽20%至30%如果佢話佢個股價去到175個半樓上呢咁佢就會加10%。即係如果佢嘅股價係175個半樓下呢，佢就淨係釋放20% 啫，即是2至30% 啦咁今次飛息大家覺得係點有興趣嘅即係留言討論一下，或者喺香港我有一啲股票都嚟緊會解禁會唔會可以揾翻呢啲故事出嚟衡量一下自己嘅股票係啲乜嘢要唔要我究竟佢係解禁我去買佢股票好定係我手上有佢股票佢一解禁我就賣，
定係好似之前有一個版本咁提前恐慌呢？大家可以喺呢度深思一下。我講嘅呢個只係比喻，唔係一個答案嚟嘅，但係可以反思一下，點樣去對待一啲股票咯。尤其是如果你熟悉衍生工具嘅，其實呢啲分分鐘係一啲好大嘅機會嚟嘅。即係你唔一定全面睇好，唔一定全面睇淡㗎嘛。如果牛熊證嘅人就會話一隻牛一隻熊啦。如果窩輪嘅一隻 call 一隻 put 啦，係咪？如果係做期權嘅，咁咪兩邊都 long 咗佢，咁咪係咯。好似好簡單咁嘅操作，但係咪真係要咁樣落手呢？大家可以討論一下。多謝，我係 NK225嘅 Andy，俾個 like 我啊 ，thank you。